片尾有彩蛋，記得要睇到最後啊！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Daily Force。跟我嚟啟德郵輪公園啦 ！Hello 狗仔，我最鍾意同大自然做朋友啦。我嘅爸爸怕嘈唔願上嘅，我喺度玩跳泥琴啊，似唔似劈不劈啊？呢度就係啟德天台公園啦。我呢度係公園廣場，你哋睇下，有兩隻嘅天大嘅。跟同我一齊玩水，哈哈哈！拍的闪一闪。好好玩啊！真係好好玩啊！爸爸多謝你。
加油嘅大家朋友啊，同埋咁大力嘅鐘仔拉我哋啊，記得，拜拜。